叔叔日常今日帶大家去睇成田機場 T2 嘅一個 lounge。過完關之後，左手邊有電梯上嚟，門口塊布超級有感覺。裏面基本係一間懷舊玩具博物館，展覽出好多舊款玩具。而食物方面，佢嗰度有一間即叫即煮嘅超和式嘅小餐館，另外仲有啲熱食、炒雜菜、薯角、炸雞、通粉，悶悶地可以打下機，又或者可以慢慢欣賞呢啲懷舊玩具。連接住休息室嘅走廊有唔同嘅飲品提供，最開心嘅係可以飲生啤、sake，仲有紅酒、麵包、小食、沙律，真啦，有嘢食啦！試咗佢哋嘅麵豉湯拉麵，都有啲鹹，可能因為係麵豉湯嘅關係。呢個番茄湯超好味，咖喱飯冇肉，就只有一嚿薯仔同埋紅蘿蔔，都係好好味，充滿咖喱味。跟住 round 2，我揀咗意大利粉，茄汁意大利粉唔錯，但係呢個乾咖喱炒飯就麻麻地。而呢杯 cream soda，影下相好啦，有啲藥水味。最後叫咗個布甸，唔會唔好味啦。如果想靜下嘅話，可以去另一邊嗰度坐下。